我哋今日講話 handle 有 protection 啲，我哋有咩 protection 啊？有，比如講啦，呢度有災難啊，你做咩？我講咩？有香爐咪攞香爐出去咯。你冇香爐你做咩？一樣啦，為你拜天公打坐咯。有災難你打坐，為你拜天公打坐。有冇香爐 ？Protection is you yourself, not the 香爐。You are yourself the protector。呢個咧拜天公打坐，你就係個 protector。香爐啊，要明白。係，我打咗3個經落去 ，OK， 我打咗3個經，嗰3個經落去咧，我同你講，嗰個時期啊，你就開始拜天公，你冇拜到今日啊，你都未有個光啊，個光位，未有個光位。今日你拜到咁耐咗，過咗10幾年、10幾年嘅，你有個光位啊，你明白嗎？你有個光位。嗰個香爐係一個相就啊，光位喺你嗰時啊，喺你嗰時。你記得講，我去一個地方，喺嗰個地方，嗰個火突出嚟，走落我頭頂，出一個圓嘅火，差唔多6尺面位啊，咁出嚟6尺面出嚟，個光位啊，咁樣你哋個個人都有個光位，為你拜到咁耐咗，你有咗個光位保護咧，就係你本身個光位。不過我唔知你哋有冇跟我嘅交代。我交代講係話你有時間，你有得閒，我叫你做乜嘢？嚇？攞你手指嚟念經，念經到有你有個光位啊，你有個光位啊。我講係話，萬一你見到邪㗎，真係邪㗎，你見到啦嚇，我諗明我嚟跟你啦，你做咩？你攞你嘅手俾佢睇下，佢都知道啊。你嘅光位啊，喺你嘅手嗰度啊。點解你用嗰對手去拜天公啊？你用嗰對手去拜主㗎，嗰對手話你拜主㗎。所以重要嘅嚟講，係你嗰個本身啊，愛人啊。